咩叫做晶片？晶片其實都係啲導電嘅嘢，不過半導體嘛，semiconducting 即係導與唔導之間，導電就一，唔導就零，咁就係正正佢有一同零，你先至可以做到嗰個 computing 嘅效果。咁而家你去到一個已經係量子層面啦，electron 嘅層面，咁你導電唔導電就係啲 electron 流動定唔流動啫嘛。如果 electron 都已經係咁樣嘅距離，你冇得再細嘅時候，咁你冇得再提升你嘅速度，提升你嘅算力㗎啦。咁所以佢而家就向呢個方向發展。咁向呢個方向發展就揀咗隻股票啦，睇圖啦。往往你見到之前嗰啲即係起咗家，而家變咗大嗰啲，初初都係好細間，三幾個啲絕咗學嗰啲高材生仔自己開出嚟嘅嘛。咁佢可能細嘅有幾個真係未來嘅科學家，佢哋做到嘢都唔定。而家唔知邊個得邊個唔得，咁冇所謂嘅，成扎咁樣睇啦，搏落去啦照舊啦，我哋排序由最市值大嗰隻排起啦。